係 Steven，咁今日就同大家玩呢個嘅，試玩呢個嘅 Crossroad 啊，即係過馬路，即係呢個係 Minecraft 版嘅，即係類似 Minecraft 嘅嘢。跟住佢要攞 diamond 啦，據說呢個人要攞 diamond，所以咧就要喺條路嗰度啦，就喺度，哎呀，喺度亂行，都唔怕俾車撞。呢隻 game 應該就係咁嘅，唔好俾車撞係咪？其實我都係玩咗一陣嘅。咁睇下可唔可以破到我最，哎呀！一講啊即刻死咗，即係話我最高紀錄好似18定19嘅，唔記得咗啊！哎呀，答案係最高紀錄係18嘅，咁呢次係最差紀錄嘅，唔係最差紀錄我試過0，點解有廣告嘅？呢隻 game 嘅唔好處咧就係佢成日都有廣告嘅。但我就冇乜所謂嘅個人，覺得啲廣告，不過都 OK 嘅。不過呢隻 game 咧就好，越嚟越快嘅呢度，即係唔知點行啦，即係過去嗰邊啦，定係過去嗰邊好咧，我都唔知啊。咁我哋係爭9個先破到最高紀錄嘅，差啲破到最差紀錄。今次就都 OK 6，不過我未試過咁差。一開始玩咧就玩5啊，跟住6啊，跟住話要破落去咧就破到7啊、10啊，跟住最後11啊、12啊，跟住最後先18嘅，先破到呢個紀錄。咁大家睇到咧，各位觀眾睇到咧，因為我掛住同大家講嘢咧，就搞到咧最差紀錄啊變咗2嘅，但係唔記得咗係咪最差紀錄係0咧2啊，唔知啊。咁我哋玩多最後一次啦，咁唔知玩呢個嘅系列應該唔會出嘅啦，淨係得試玩嘅啫。因為如果玩呢個系列嘅話咧，各位觀眾會覺得，哇，點解咁無聊㗎？你不如玩下啲 Minecraft 啦，咁嘅。咁有啲觀眾又問咧，點解你唔玩 Minecraft PC 去玩 PE 版咧？因為部電腦就Win8啦.1，唔知點解咧就玩唔到 Minecraft 咯。又賣廣告，刪咗先。唔知點解玩唔到 Minecraft PC 嘅。應該第時去到 Win10就應該可以玩到噶啦，應該就我諗17啫喎。咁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記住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，唔訂閱都得，like 我嘅 Facebook 專頁嘅，拜拜。